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路有 Andy 啊！嗱，富士咧之前發佈會咧已經發佈咗會有 XT50啦，會有1650啊呢支鏡頭啦，亦都會有 GFX 100S 啦，咁啊唔少得咧就會仲有呢支咧 GF500mm 5.6光圈嘅呢支鏡頭喎。咁啊嗱，其他嘅 product 咧，我哋之前已經拍咗片俾大家睇啦。如果未睇嘅，咁我去睇翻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攞呢支鏡出嚟咧，就會咧係試下佢嘅。其實咧我自己就真係未點用過咧一啲咁長焦嘅鏡頭啊，即係除咗之前玩嗰啲反射鏡之外啦，咁啊好似例如呢支係500mm 5.6光圈啦，好多朋友咧都會攞嚟影下雀啊、影下運動啊呢啲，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比較少係用呢一方即係影呢一方面嘅題材，咁所以今日咧我都係攞佢出嚟，即係嘗試下去試下影下玩下，睇下可以影到啲咩啦。咁大家就當陪我出嚟去影下相玩下啦，咁啊都未必係一個叫做咁專業嘅評測，但係都可以睇下效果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就睇下鏡頭嘅外觀同埋支鏡嘅參數先。鏡頭焦距咧就係500mm，光圈咧就係5.6。鏡身分別會有呢個光圈環啦，同埋對焦環。另外亦都有好多掣俾大家選擇啦，包括啦對焦嘅範圍啦、防震啦、預設嘅對焦啦，同埋一啲自定件嘢。鏡筒嘅四邊亦都各自會有一個自定件啦，方便可以 set 翻自己想要嘅模式啊，可以做一個咧快速嘅切換。鏡頭亦都會有呢個腳架座啦，方便咧直接可以上喺腳架上面嘅。鏡頭嘅 filter size 係95mm 啦，係比較大少少啦，但係而家都唔難揾到 filter 嘅。鏡頭咧就係500mm啦，佢嘅等效焦距咧係大概係400mm 度嘅。咁啊你話夠唔夠用咧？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即係如果唔係太遠嘅話咧，我覺得都 OK。但係好似咧，如果例如我想影架船前面咧嗰啲雀仔嘅話咧，咁啊500mm咧，咁我就覺得爭少少。咁佢就可以加個咧1.4倍嘅增距鏡喎，咁就會變成呢個咧700mm 8光圈。咁大約等效焦距就係全片幅嘅550mm。咁我相信咧，咁就會好好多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唔得咧，就唯有 crop 佢啦。鏡頭嘅重量咧係1375g啦，對比於咧之前出嘅呢個 GF250mm 嗰支咧係仲要輕喎，因為嗰支咧都成1425g啦。咁我今日經過咧拎過啊，一路周圍咧影下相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咧佢唔算好大負擔，其實都係可以接受，所以佢都係以呢個輕巧主打掛帥嘅喎。以前中幅相機咧，俾人感覺咧都係對焦慢啦，又大部啦，又重啦。咁啊，自從富士出咗佢嘅 GFX 系列之後咧，其實已經係改觀咗好多。咁但係之前啲人都會覺得啊，主要可能影啲靜態嘢比較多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嚟出到去咧 GFX 100 Mark II 啦，佢對焦速度其實咧真係快咗好多。無論佢嘅即係單點對焦或者追焦啊，或者 video 拍攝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可用嘅範圍啦。咁尤其好似今次呢支咧 GF500mm 啦，佢有 LM 線性摩打啦，咁我試下咧去影一啲嚟啲鷹咧飛緊啦，去做追焦啦，佢都可以追得到。就算遠少少咧，佢都可以 detect 得到。喺拍片方面啦，咁嚟我一路追住個主體啦，佢可能咧俾一啲嘢俾人啊或者物件啊去遮擋咗之後咧，其實佢都可以追得翻。咁所以我覺得已經唔可以話中幅係做唔到以上頭先所講嘅，例如打雀啊、去影運動啊，已經唔係呢樣嘢咯。落嚟大家咧就可以睇下追焦效果會係點啦。而家就用上咗 AFC 啦，加呢個 AI 偵測啦，就揀咗單車去做追焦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要對比翻全片幅嘅其他廠嘅模範嘅嗰啲追焦能力，一定係冇咁勁嘅，因為人哋嗰啲都出咗咁多年啦，同埋片幅唔同啦。其實我覺得唔可以攞嚟做對比咯，即係你對比嘅就對比翻以前嘅中幅啦。咁我覺得你話啊，如果驚真係做唔到嘅、拍唔到嘅，其實而家啲鏡有 LM 線性摩打啦，尤其出咗 GFX 100 Mark II 呢啲咧，其實嗰對焦速度已經快好多。
可能會爭少少，咁啊靠你嘅技術去搭救啦。影相咁有黑科技，咁都要有技術嘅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啦，咁啊而家嘅價錢其實個定位都低咗啦，即係好似啱啱而家出咗 GFX18S2呢啲咧，嗰個價錢其實我覺得有1億像素，有翻個對焦速度啊，呢啲其實真係相宜咗好多㗎啦。以中幅嚟講，嗰陣時講緊 GFX18 Mark II 都要5萬幾定價，咁而家都係講緊3萬幾，我覺得係接受程度高咗好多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試下買嚟玩下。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啦，鏡頭嘅抗原光能力係點啦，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經過今日試用之後啦，其實我自己都有驚喜，因為我其實係真係冇乜點攞過一啲長焦嘅鏡頭咧去做拍攝啦，即係嚟打雀啊呢啲。我最多之前都係去過香港公園影過啦。咁經過今日攞埋 GFX 啦，即係我最常用最熟嘅機去做拍攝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都真係幾好玩。咁500mm 嚟講啦，等後400啦，咁我覺得咧影近少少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唯一真係有時你再想去再遠距離咧，佢就真係會爭啲啲。咁如果你話加埋一個1.4倍嘅增距鏡嘅話咧，就會爭好遠啊個效果。咁因為我今日嚟講咧，又唔係話好曬，又有少少雲嘅環境裏邊咧，咁其實5.6光圈咧都係好足夠用啦。我亦都可以開到一個好高速嘅快門啦。咁就算啦，因為佢本身咧鏡頭亦都會有咧6級防震啊。咁如果就算喺低光環境咧，我個快門較低啲都仲可以。咁因為光圈起碼都有5.6，咁就算啊，你話呢兩樣都唔夠啊 ，ISO 如果喺中幅嚟講，亦都係好屈機啦。佢可以用到其實1600啊、3200啊，咁其實都冇乜問題啦。甚至乎你話真係再勁啲嘅 ISO 啊，而家你去 Lightroom 用 AI 去壓一壓個 ISO 咧，出嚟個效果都係唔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支鏡啦，咁啊都係幾好玩嘅。咁啊佢嘅價錢都係27000幾。我自己冇乜因為買過或者用過其他鏡啦，咁我就對比唔到咧，覺得個價錢係抵唔抵嘅。咁所以大家咧都如果有影開雀啊，或者影開呢啲運動係用長焦定焦嘅，可以話俾我知，其實呢個價錢定位嚟講咧，其實係屬於高定低啦，好嘛？咁啊，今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頻道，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個影片通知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睇開我片都知我影人像為主啦，冇人像相又點得啊？最尾都俾翻幾張大家睇下啦。